咁啊，買咗一個舊嘅五桶櫃，咁啊有啲罅隙啊。如果要買啲木杯就省嘅，咁啊趁而家空檔攞出嚟飲杯咖啡先，就買個木杯啦。我朋友就屋企搬走咗啦，而家咧屋企就變咗好靜，咁啊由燦爛歸於平淡。翻屋企，尤其是入個 basement， 見到人去樓空嘅嗰啲好零落嘅感覺。人生就係咁噶啦，係嘛？記得嗰時讀理工啊，1982年。咁啊踢世界杯，哇！咁由中學突然間跳啊大專，咁啊功課有翻唔上啦，多嘢做啦，咁啊亦都有啲課餘嘅興趣又睇世界杯。咁32場啊，好落力咁睇啦，又捧巴西啊咁。到呢分鐘我都唔記得巴西係咪攞到冠軍，淨係記得喀麥昂啦，非洲勁女啊，哇，好犀利，好犀利！咁仲有一個，賣白品、賣毒品嘅國家，賣毒品品嘅國家嗰樣有樣踢波嘅時候出古惑啊！翻就即刻俾人槍殺，因為俾累到隊倒外圍波啦，輸大錢啊！咁唔殺你殺邊個啊？好啦，繼續食嘢，多謝收聽，歡迎訂閱。